長時間喺電腦前去做嘢咧，個人咧好容易肩頸膊痛，久而久之咧就變得含胸駝背，成個體態咧都冇咁自然，冇咁靚。會同大家分享一套坐喺度可以做嘅運動。張凳最大嘅要求，兩隻腳可以平放喺個地面度。除咗兩隻腳放喺地面咧，我哋嘅膝頭哥咧係要呈90度，咁打開同我哋嘅膊頭一樣咁闊，兩隻手打開嘅空間就得啦。事不宜遲，而家就開始，一齊嚟做5個動作，舒緩翻我哋嘅肩頸膊痛，我哋嘅含胸駝背，令到我哋嘅頸同面嘅水腫咧可以即時減輕。打開我哋嘅手臂，耳肩平，手指打開，吸氣放鬆我哋嘅肩頸，我哋嘅膊頭。另外一隻手 hold 住我哋嘅胸大肌位，好，吸氣，呼，吸氣。個手臂咧輕輕回少少，好，呼氣，吸氣慢慢回少少，呼氣，我哋再去盡啲，吸氣慢慢返嚟。好，另外一隻手打開，吸啖氣放鬆。另外一隻手 hold 住我哋嘅胸大肌，好，吸氣放鬆，呼，吸氣慢慢回少少。呼氣，我哋再推進啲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，我哋再去盡啲，吸氣慢慢返嚟，好，輕輕放鬆下我哋嘅膊頭先。第二個動作，打開，慢慢手臂靠近我哋嘅耳朵，坐直，吸啖氣放鬆。另外一隻手 hold 住我哋嘅胸大肌，吸氣，呼。記得打開你嘅5隻手指，吸啖氣，輕輕回少少，好，呼，吸氣，呼，吸氣慢慢返嚟。另外一隻手打開，耳肩平，慢慢將個手臂伸直向上，吸氣放鬆。另外一隻手 hold 住我哋嘅胸大肌位置，吸氣，好，呼，吸氣回少少，呼，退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，我哋再推進啲，吸氣慢慢返嚟，好，我哋再鬆一鬆我哋嘅膊頭先。好，
好，而家做第3個動作。咁第3、第4、第5個動作咧，我哋嘅專注力咧係喺個掌根位置，用個掌根咧向住兩邊去盡推，用呢個位置發力盡推，5隻手指係打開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繼續咯。打開，立掌，掌根向住側邊推，手指指向天花，手臂耳肩平，另外一隻手 hold 住我哋嘅胸大肌，立掌，吸氣放鬆，呼氣手臂向後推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向後推。吸氣回少少，呼氣向後推，吸氣慢慢翻返嚟。另外一隻手伸直打開，立掌，掌根比力。另外一隻手擺去我哋嘅胸大肌位置，好，吸啖氣放鬆。記住係掌根比力，掌根比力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5隻手指咧都有感覺嘅。我哋嘅手臂咧傳線去到我哋嘅腋下咧，都係有一啲嘅筋膜扯住嘅感覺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吸氣放鬆，呼。吸氣回少少，呼氣推出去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我哋再盡推出去。你越係隻手臂向後，掌根向出邊推咧，你成隻手臂同埋啲手指咧越有感覺嘅。好，吸氣慢慢翻嚟。好，我哋再放鬆下我哋嘅膊頭先。好，我哋第4個動作。打開，頭先咧手指係指向天花，而家咧我哋嘅手指係指向地面，手臂耳肩係平嘅，手指盡量垂直指向地下，掌根比力。好，吸氣呼氣放鬆，呼氣向後，手臂向後。呢個時候，你會發覺同頭先立掌，即係手指向天花個動作咧，拉扯嘅位置咧係唔同嘅。吸氣回少少，呼氣向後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。盡推，記住我哋係掌根比力喎。吸氣慢慢翻嚟，打開，手指向下，手臂耳肩平。吸氣呼氣放鬆。另外一隻手 hold 住我哋嘅胸大肌，吸氣呼，手臂向後，吸氣翻少少，呼氣盡推。記住我哋係手踭比力，吸氣慢慢回少少。呼氣，我哋盡推出去。呢個時候咧，記住我哋嘅手指係指向地面嘅。
好，慢慢吸氣翻嚟。當你隻手臂越向後扯得越勁嘅，好，放鬆完，我哋嚟緊第5個動作，伸直打開。咁頭先第3個動作咧，手指係向天花；第4個動作咧，手指係向地面。而家第5個動作咧，手指係向後背，盡量打開你5隻手指，手臂已經平。吸氣，呼氣，放鬆膊頭，放鬆我哋嘅肩頸。另外一隻手 hold 住。吸氣，呼。手指向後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，我哋再盡啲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，再推出去。吸氣回少少，呼氣，我哋再盡推。吸氣慢慢回，好。好，另外一隻手伸出去，手踭比例。即係我哋嘅手掌根比例，手指向後，吸氣，呼，放鬆我哋嘅膊頭，我哋嘅肩頸。人係中正嘅，手指向後，掌根向出邊推，另外一隻手擺喺我哋嘅膊頭。好，呼。吸氣慢慢翻少少，呼氣我哋再推進啲，吸氣回少少，呼氣我哋再推進啲，吸氣回少少。呼氣，我哋再推進啲，記住手指打開，掌根比例，手指指向後邊嘅。好，吸氣慢慢翻嚟，放鬆你嘅膊頭。好，回顧下我哋今日 total 做咗幾個動作呢？今日我哋一齊做咗5個動作。去放鬆我哋嘅肩頸、膊頭，令到我哋嘅頭面部冇咁水腫。我哋回顧下今日5個動作，有邊5個動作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第一個動作就係打開，手掌係向住前面嘅，手指係打開嘅。每個動作咧係會做3組呼吸，吸氣回，呼氣盡推向相反方向。呢個係第一個動作，第2個動作，第3個動作，第4個動作，第5個動作，記住咗未啊？記得每一日15分鐘嚟改善你嘅肩頸膊痛，令你嘅頭面部同頸部冇咁水腫。記得 follow 我喎。